好，跟住呢條啦。咁咧佢就話 log 5y 係 linear function of log 25x 啊。咁然就俾咗個 vertical axis 同埋 horizontal axis 嘅 intercept 我哋。咁叫我哋寫翻個 n 出嚟。好，畫圖。咁咧佢12、2，咁好明顯佢就係一條 going down 嘅線啦。咁啊 slope 係負數。好，咁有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寫啦 log 5y 等於12除2係6 going down 嘅，所以負6。跟住個 log 25個 x， 跟住加翻個 y intercept， 用翻slope intercept form 去寫翻呢條線出嚟先。好啦，咁因為大家都唔係一個相同嘅 base 啦，兩個 log， 咁我哋要轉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將佢變咗做負6 log 5x over log 5 25加12。好 log 5 25就係2啦，若揀，所以得翻個3。好啦，將啲嘢收埋一齊咯喎。log 5y 等於 log 5x 嘅負3次乘以5嘅12次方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得出咗 y 係等於5嘅12次方乘以 x 嘅負3。好，對翻呢個樣 ，n 係 x 嘅 index，所以係負3。